Hello， 大家好，我係 Paiga。咁嚟到第2日嘅長野之旅嘅行程啦。今日咧，我哋朝頭早咧就喺酒店度係嘆咗一個朝頭早啦，係食完早餐再浸埋溫泉咁樣樣啦。係難得室內有溫泉浸就浸飽先出嚟啦。係咁而家中午時間啦，係嚟到長野市入邊嘅呢個善光寺嘅範圍啊。係咁今日出邊都幾曬嚇。今日咧呢條片咧第2日嘅行程咧就諗住帶大家嚟到係呢個善光寺，就唔係參拜。參拜都係其一。但係咧，善光寺佢周邊咧有好多啲唔同嘅小店，同埋好多啲係好有歷史價值嘅小店係存在，想要去逛一逛啦，同埋咧同大家想要介紹一下咧，好深受長野縣人民歡迎愛戴嘅一間本土超級市場啊，係咁咧，事不宜遲，我哋起程先。咁呢個應該係善光寺入邊嘅本堂啊，係本堂嘅話咧就係江戶時代嗰陣時建成嘅，咁但係呢座寺廟咧，已經係有1400年歷史㗎啦，本身就咁。我哋頭先就喺停車場嗰邊入嚟啦，其實呢邊先至係正門嘅。咁咧難得嚟到就去參拜先啦。首先就去點香，跟住就去浸煙啊！唔知點樣形容呢個行動？100 yen 係咯。係啊，我都忘記咗呢度唔係神社，係寺廟，所以就唔需要上到去前面去拜拜嘅，就咁點住香就 OK 嘅啦。跟住再俾太太求翻啲籤。17。哇。何？マジで？今日。いや、だいぶ久しぶりに今日引いた。ほら、これお酒多分飲んじゃいけないよ。飲まない方がいいよという意味でだよね。日本語。酒にふけると災難民に迫る。不過咧，咁抽到空籤都唔緊要嘅，綁翻喺度咪冇事咯。OK， 呢個咧 Beams 同呢個善光寺出一啲聯成商品係。仲有啲酒杯都係聯成商品嚟嘅。寺廟入邊賣酒杯 OK 咩係？呢個水銀包幾得意喎，呢個。哇！これも可愛いね、これ。その形はでも我が家は。ね、オレンジのも可愛いよ，オレンジの富士山。好啦，咁喺善光寺入邊行咗一陣之後咧，出邊先至係最想行嘅地方啊！阿太太。因為出邊係好多唔同嘅地方，唔同嘅小店可以去逛下嘅係。咁除咗寺廟出邊呢邊嘅鋪頭之外咧，離開寺廟範圍外邊好多地方咧，都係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可以行嘅。其實，咁而家係中午飯時間，其實，但係我哋朝頭早咧，因為食得太多嘢啦，早餐嗰份量太多，暫時都仲未肚餓啊！我自己就。睇唔出原來呢間係旅館嚟嘅，呢間係前面就擺咗個地藏喺度。同埋呢邊咧都應該可以食通街，其實可以慢慢掃街咁樣去參拜添。寺廟前邊呢啲地方咧係可以留宿嘅喎，原來係。不過1晚幾多錢就睇唔到個招牌有介紹啦。咁首先就嚟呢一間鋪頭咧，呢間嘢咧係專門賣七味粉嘅，係同埋都創業咗係260年咁耐噶啦。咁我諗屋企有整一啲，譬如話蕎麥麵啊，或者一啲日式料理，譬如話係親子檔啊，應該都會用七味粉嘅係。咁呢一隻七味粉咧，你喺超級市場都會見到，咁但係咧種類方面咧就一定冇呢度咁多噶啦。咁
咁同埋就唔單止係七味粉啊，山椒都係會有嘅係。同埋都幾百yen一罐咁樣樣咯。嗰邊係有啲大罐裝添。仲有辣油。面白いね。山椒嘅麵豉啊，呢只係。なんかさ、あそこに売ってない？咁同埋咧，係呢度可以根據自己嘅喜好嚟到調味嘅係調配一隻自己中意嘅味道、中意嘅七味粉。コラボじゃんこれ。送ったじゃないね。一本買っちゃおうぜ。やった。ラーメン好きな。あ、確かにラーメンあんまり七味入れないよね。黒胡椒、塩胡椒にオニオン。美味しそうじゃない？呢一隻可以用喺一啲印度料理上面去食嘅七味粉啊，呢啲都幾多選擇，真係好多種唔同嘅味道啊！柚子七味粉。空の容器がですね別売りになっておりまして、はい、缶か瓶かもし必要であればおっしゃっていただければ。咁咧，我哋就整咗一份係柚子七味粉啊，係咁同埋係買咗一個唔同設計嘅罐啦。咁咧你自己去調配出嚟嘅呢一罌七味粉咧，你如果食完之後咧，你可以根據呢一個咁樣嘅 number 咧去 order 翻。然之後叫佢寄翻屋企都可以嘅係。頭先我聞過呢啲味道真係好香，呢隻七味粉。咁同埋係有呢個意大利料理用嘅七味粉啊，呢個都真係第一次知。咁店鋪前邊呢啲咁樣嘅座位咧，都係用呢個七味粉嘅罐嚟到係去做設計嘅。咁同埋鋪頭後邊咧係擺咗一架七味粉嘅貨車喺度嘅。幾得意啊！咁善光寺周邊嘅建築物咧都幾特別嘅，其實呢邊係感覺幾唔錯。同我之前一直同大家講長野縣嘅感覺，俾我嘅觀感都係幾特別，幾舒服啊！呢度呢條街買完嘢出嚟啦，原來隔離有間咁特別嘅酒店喺度嘅呢度，好舊式嘅旅館啦，我諗入邊係。果然咧，即係東京以外嘅地方，好多嘢都係唔同啲嘅。呢間郵局嚟嘅原來，然之後就嚟到呢一間睇下啲手信。咁我見過啲咧，都應該好似幾好食咁樣，買翻去試下。跟住下一站咧，就係嚟呢一個叫做西之門嘅地方。咁呢度係諗住去睇下佢哋所整嗰啲味噌啊，同埋係一啲日本酒嘅產品。咁本身長野呢邊咧係一個發酵相關嘅產品非常之出名嘅地方嚟嘅，係。咁亦都有好多呢啲咁樣嘅酒窖啊，或者係整一啲味噌嘅一啲咁樣嘅地方。我哋入去睇下先，行到盡頭就係嗰間鋪頭啦，應該。咁呢度係可以試飲同埋試食嘅。咁太太咧平時好中意飲日本酒嘅，有得免費試飲，佢相當之興奮。但係我要揸車啦，所以就唔能夠飲。咁呢個酒窖咧，呢度都係有一啲歷史嘅地方嚟㗎啦，呢度係有好多啲我都未見過嘅酒，其實。不過應該係本身日本酒係好多種類嘅，所以未見過係好正常嘅一件事嚟嘅。これが一番好きなんですけど。再嚟就係去睇下呢間阿太太好想去嘅雜貨店啊！好有以前細細個去一啲士多嘅感覺。
大家嚟日本浸温泉嘅話咧，有時候不妨可以買下呢啲咁樣嘅温泉毛巾。咁佢可以係俾你洗身嘅時候嚟沖身啦，亦都係可以愛嚟抹身嘅。其實係，因為佢表面同埋佢背面嘅嗰個材質係唔同，背面嘅話相對上會比較吸水，係。仲有就係啲設計都會比較得意啦。咁呢度有本咧地圖集，係入邊介紹咗好多啲長野縣旅行嘅時候一啲小店嘅，係幾得意。雖然就冇乜相啊，有相嘅都咁，但係配搭啲插畫咧係幾可愛嘅。呢本咁樣嘅旅遊雜誌、旅遊書。咁咧行到咁上下咧，喺呢度附近有一個好大嘅 area 咧，係有好多啲唔同嘅飲食店係聚集喺度嘅，係就喺呢個善光寺周圍嘅商店街行過少少嘅，真係。呢個又何屋さん？猫グッズじゃない。哦、あ、ラーメンもあるんだな。中華そば。そば。あ、おやきむらもあるよ。あ、これね、食べる？うん、おやき食べたいな。うん。休みじゃない？今もう3時だから。準備中。準備中。あれも準備中だよ、あれも。咁就真係搞笑啦！嚟到係原來係冇晒嘢食啦，已經係下晝3點鐘嘅時候。呢個大家要留意啦，真係。咁由於時間關係啦，出邊冇嘢食，就隨便揾間鋪頭坐低食少少嘢。呢個係抹茶館入邊食甜品，食完再慢慢諗喺下一個地方。今日長野呢邊好熱，出邊真係好熱，30幾度。而家先至不過係5月啫，8月、7月點算呢？其實好啦，咁咧行完善光寺之後咧，就嚟到呢個行程嘅下一站啊，就諗住同大家介紹一下咧，位於呢個長野縣入邊一間好出名嘅超級市場。咁呢間嘢咧叫做 Tsuruya， 係啦。咁佢本身咧係嘅分店咧都主要集中晒喺長野縣同埋群馬縣㗎啦。喺本土嚟講嘅話咧，係一間非常之出名嘅超級市場嚟嘅，係深受呢兩個地方嘅人民愛戴。咁我哋揸車過到嚟嘅時候咧，係個停車場係滿晒位，喺甚少見，我覺得係嚟呢個長野縣玩嘅時候，好少見到啲停車場係逼滿晒人嘅。就算觀光地方嘅話咧，都冇咁多人，我覺得係。咁呢度係好多人，好多本土嘅人都會嚟呢度買餸啦。咁同埋咧，佢入邊賣嘅產品咧，都好能夠係代表到呢個群馬縣、長野縣嘅特色啊。因為咧係好多一啲係新鮮蔬菜啊，同埋係呢啲地方本土出產嘅生果嘅果醬啊等等各樣嘢咧，係深受呢邊嘅人歡迎嘅一間超級市場啦。同時咧，亦都係吸引到一啲觀光客咧，係特登過到嚟呢邊玩嘅時候咧，係會嚟到呢度係買手信咁樣樣嘅係。咁我哋嚟之前咧 plan 行程嘅時候咧，咁有同阿外母同埋阿哥有傾過話要嚟長野縣咁樣樣啦。咁佢哋都好極力推介我哋咧，有時間就一定要嚟呢間超級市場度係去逛下，就話咧見到呢啲產品嘅時候咧，可能都會有興趣嘅。咁所以都係特登過到嚟行下啦，係。咁就係呢一間超級市場啦，我哋事不宜遲過去睇下先。即係我哋嚟日本玩嘅話咧，我哋好多人咧可能以前嘅話咧就會去一啲譬如話當期係買手信咁樣樣啦。咁但係日本人咧嚟到長野嘅話咧，就可能會嚟呢一度買手信嘅啦，係。即係嚟到外邊啲地方去旅行咧，去行超市都好少咁樣做啊！我哋其實。咁咧，外母亦都係有拜託我哋，有啲嘢要買俾佢嘅係。長葱咧，好似就100 yen 啫。東京嘅話咧，有時候可能係賣到150 yen 到200 yen 咁上下嘅係。咁相對上就會比較平啦。呢度買菜嘅話應該係，畢竟長野縣呢邊咁多人種菜。
佢呢一罌係紅酒白酒嚟嘅，幾得意喎係。咁同時佢都係出產自長野嘅。長野本身都係盛產紅酒嘅地方啦，因為呢度都係種葡萄係好出名噶嘛。生果嚟講，有葡萄同埋蘋果都係好出名嘅長野嘅話，咁所以其實長野同山梨縣嘅性質都有少少相似，可以話係競爭對手啦。兩邊都係種生果好出名嘅地方。咁不過咧，而家就唔買酒住啦。聽日我哋翻去東京之前經過就會再買啦。有一間分店係好大嘅，就係位於嗰個輕井澤嗰邊啊。輕井澤有一間處女油係好大間嘅，係咁嗰邊亦都係更加多遊客會去買嘢啦。咁呢邊嘅日本酒啊，嗰啲嘢燒酒嗰啲咧，都係長野縣產比較多嘅。呢度係。仲有呢個順州威士忌，順州即係長野縣呢邊啦，呢個地區啊。咁呢間超級市場咧係會有佢哋嘅呢個 original 嘅產品嘅係，咁呢隻檸檬咧亦都係呢間超級市場嘅產品啦，係用有機檸檬整出嚟嘅汁啦，檸檬汁啦，仲要係100% 嘅果汁，咁我哋屋企都會成日用嘅，應該都會買翻支。咁不過咧，呢間超級市場都係冇米嘅，米嘅貨架係空嘅。呢邊亦都係呢間超級市場嘅產品啦，係愛嚟飲落啲飯度食嘅，啲飯嘅調味嘅嗰啲叫做富力卡嘅。咁我哋食過係幾好食嘅，幾推介嘅，係。咁我哋屋企係食呢一隻嘅，其實幾好食嘅，我就覺得有興趣可以試下。呢邊呢啲咧就係呢間超級市場嘅果汁啊！之前飲過一啲蘋果汁咧，好正嘅呢度啲蘋果汁，同埋隔離就係嗰啲果醬嗰啲嘢，蜂蜜。これその原材料は大丈夫？蜂蜜だけ？信州国産の。じゃあ1個買っていいんじゃない？うちはよく使うから蜂蜜。呢邊好多唔同種類嘅果醬，而且價錢其實都唔係話特別貴，佢仲要係用一啲比較天然嘅材料嚟到整出嚟嘅。咁我哋就試下呢隻蘋果醬。呢個價錢嘅話咧，其實我覺得算係好平嘅。其實呢個，哇！原來呢邊仲有好多唔同嘅果醬啊，蘋果果醬，仲有其他啲提子啊，巨峰提子又有，藍莓又有，草莓又有，抹茶都有。咁呢邊就有啲生果乾啦，係。咁呢個係蘋果乾嚟嘅，呢個係。咁我見到啲原材料咧係淨係用咗蘋果同埋係用咗食鹽咯，就冇其他啲唔同嘅化學材料喺入邊。感覺上應該都 OK 嘅，係。仲有就係想買嚟試下嘅呢個係長野嘅麵豉啊，因為每一日我哋屋企都係要飲麵豉湯。咁佢比起我哋平時買嗰啲都係要平少少，呢邊係。咁脆脆地就買住咁多先啦。呢啲啤酒咧係做手信嘅，係俾阿哥家姐。入去買少少嘢之後咧，出邊就狂風大雨啦，已經係馬上。咁頭先就突然之間落咗一場大雨之後咧，好快就停咗雨啦。我哋亦都係揸車去到長野車站附近嘅呢間商務旅館嗰度係 check in 咗啦。咁普通商務旅館咧，琴晚就係瞓得比較係貴啦，所以就今日就住翻得啲平價旅館係。跟住咧就會去長野車站附近去揾嘢食啦。哇！咁長野車站呢邊咧，夜晚都叫做燈火通明嘅係，同埋而家咧可能落完場雨之後咧，涼爽咗好多咯。都真係多人嘅喎，呢邊係，就唔會好似其他嗰啲鄉下城市、鄉下縣嗰啲大車站咁樣。咁當然你比起名古屋嗰啲就差好遠㗎啦，呢度係。咁我哋要去食飯嘅地方咧，要穿過呢個長野車站啊。咁呢邊都幾大喎，原來長野車站嘅話。
俾我印象之中，長野車站係要繁榮好多啊，比起山梨縣嗰邊甲府車站。咁我哋今晚食晚飯嘅地方咧，就係選擇咗喺呢個長野車站居酒屋嗰度。咁呢間居酒屋咧就喺長野車站樓下嘅啫，係好快就會到噶啦。咁選擇嚟呢度食嘢咧，係貪佢可以食到好多唔同嘅嘢啦，包括係呢個山賊燒啊，或者係一啲長野縣出名嘅蕎麥麵啊等等嗰啲嘢。相對上比較方便啦，都唔想再諗食乜啦咁樣。咁呢度係真係乜都有得食㗎啦，隨便點咯。咁呢度都係會有蕎麥麵咯。咁我哋一坐低咧就嗌咗2杯啤酒，啤佢先啦，係。咁同埋就嗌咗啲小食。咁呢個咧係馬肉嚟嘅，不過重點唔係馬肉，而係咧呢度咧係真係好 feel 到係一個點樣講啊？嗰啲外縣地方嘅居酒屋咯，人又唔多，但係咧就好嘈，啲人好大聲講嘢啦，同埋啲店員咧相對上啲態度啊，各樣嘢都比較求其嘅係。就唔係個批評嚟嘅呢個，就會 feel 到一個係鄉下居酒屋嘅特色咯，係。跟住嚟就試下呢個山賊燒啦，長野縣入邊嘅鄉土料理。咁不過咧，我感覺應該口感同普通嗰啲炸雞應該唔係話分別太大嘅，其實。試下呢個山賊燒係咩味道先？雖然話就話真係同炸雞冇乜分別，但係就相對上好 juicy 咯，呢個係真係啲肉質。好啦，咁今條片就拍住咁多先啦，都差唔多食飽啦。咁呢間居酒屋咧，我頭先就好似喺度批評緊佢咁，但係其實咧佢啲嘢好好食嘅，其實又唔係話好好食嘅，咁但係就有水準咯，叫做係啲山賊燒都幾唔錯，仲想嗌多份添，食到係，同埋我哋仲嗌咗碗蕎麥麵食嘅，啲蕎麥麵都幾 OK 其實，但係就係服務就冇乜嘅啦，係服務就比較普普通通咁嘅樣咯，係咁。如果大家嚟到長野縣呢邊玩，喺車站附近去留宿嘅話咧，又唔知食乜，都可以選擇呢一間居酒屋嘅，我覺得係。咁今條片就拍咗咁多先啦，大家對上嘅內容有咩意見都歡迎留言，如果中意影片記得讚開同訂閱頻道啊！我哋下次再見，拜拜。